揾到，我揾到，錄咗啦，錄緊啦。OK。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零售啦咁樣。咁如果假如我哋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做即係做美安呢個事業啦。咁美安有個聖典嘅，就係我哋叫成功五要訣。咁即是話你點樣樣一步一腳印咁樣去做呢個生意。咁亦都係喺成功五要訣裏邊嘅話咧，招募係第四要訣，而零售係第三要訣。咁喺咁多年裏邊咧，我哋發覺咧，如果一個人佢從零售入嚟建立即係用自己用產品好到好啦，咁再建立一啲嘅客戶啦，啲客戶同佢買產品，佢賺到少少零售利潤啦。despite 即係佢仲未揾到人或者仲未賺到錢，咁呢個人咧，無論從產品嘅體驗、客人對嗰個產品嘅 feedback 等等嘅，都令到呢個人咧，佢會留喺美安嘅機會咧大咗好多，同埋會好享受美安呢個生意嘅。咁但係 on the other hand 咧，如果假如嗰個人咧，佢淨係為揾人而入嚟嘅時候咧，好大可能佢可能會太急啦，咁可能未必揾到對嘅人。就算人哋敷衍你入咗嚟，嗰個人都可能唔會留喺度太耐。咁因為我哋自己唔做好零售，淨係以招募為主，咁佢入到嚟，我哋又係教佢呢樣嘢。咁所以就算有人喺你個團隊裏邊，可能你都冇業績產生嘅。咁樣嘅話咧，對個團隊嗰個流失率咧，其實係冇好大嘅幫助嘅。咁所以咧，即係今日有咁嘅機會同大家講咧，就話我哋點樣樣做好零售，等我哋自己好 buy 呢個產品。咁我哋好 buy 呢個產品嘅嗰種感受咧，當我哋出去同人哋分享咧，其實人係感覺得到嘅，即係唔係你為 sell 而 sell，而係你真係從心裏邊。當然，如果我哋自己係用產品用得好好嘅話咧，其實你嘅 B 型，即係你表現出嚟嘅，譬如你嘅氣場啊、你嘅面色等等嘅，或者係你嘅喜樂啊，其實你都會感覺到人哋想要你要嘅嘢嘅。咁所以咧，即係做好零售，其實係非常非常重要。咁當然我哋嘅角色就係一個叫做購物顧問嘅角色啦。咁喺度同大家分享下。OK。咁我哋知道咧，其實零售點解對我呢個生意咁重要咧？就係因為能夠細水長流，創造業績噶嘛。呢個係我哋成個嘅生意嘅根基嚟噶嘛。咁當然亦都我哋自己 benefit。如果我要 sell 一樣嘢，我一味話呢樣嘢好。我如果自己都唔用，哇！就算賺到錢，我都 benefit 唔到我自己嘅產品，咁當然唔係我哋想要嘅嘢啦，咁樣。咁同埋咧，即係美安嘅產品，我哋知道佢好，因為佢係產品代理啦，咁樣。咁所以因為咁樣樣嘅話咧，我哋可以真係好有信心咁樣去同人哋分享，令到人哋成為用咗產品好好，變咗回頭客，咁佢就變咗我嘅需要。咁更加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喺美安，因為我哋係產品代理啦，我哋咪淨係一個生產商啦。咁所以我哋代理嘅產品咧，好多元化。咁所以基本上你身邊嘅任何人，佢都有可能成為你個顧客。只不過係我哋知道佢要啲乜嘢嘢，我哋介唔介紹到嗰樣嘢俾佢啫。咁好就好在咧，就算你以往從來冇做過銷售嘅，喺你美安嘅話，你都可以從頭開始。因為我哋實質上我哋又唔係話認真銷售，我哋就係分享，同人分享你自己用完嘅經驗啊，你個體驗啊，咁等等嘅，或者甚至身邊我哋一啲伙伴嘅體驗，我哋都可以分享嘅。咁當然零售你會產生利潤，會產生點數，咁呢個都係對我哋去經營呢個生意嘅即係致富嘅一個好關鍵嘅部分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去做一啲嘅準備，做好零售咧？第一個咧，我哋可以選擇一啲產品系列，去花啲時間了解一下嘅。譬如我哋而家個網站，我哋嘅 shop.com，無論係 ca.shop.com 或者美國 shop.com 啦，其實你每隻產品點入去嘅話咧，其實都有足夠嘅資訊去俾我哋知道。呢個產品有啲咩功效啊，有啲咩作用啊，更加唔好講我哋參加 calling 嘅時候咧，Harry 咧咁用心去同我哋阿娜姐咁用心去同我哋準備啲產品嘅資料等等嘅。咁所以當我哋去學習呢啲產品資料嘅話咧，其實係你為以後建立客人嘅容易或者艱難嘅程度
嗰個有幫助嘅。咁當然因為美安產品好多，所以你話我可能冇時間了解咁多產品，我點辦呢？其實你可以揀一個嘅系列去專攻嘅。嗱，譬如我自己我就揀即係保健品，因為我身邊嘅人好似我哋咁嘅年紀都係有問題㗎啦，咁我開口埋口都講健康嘅，why not？保健品係嘛？但係如果假如你話一個20零歲嘅女仔入到嚟美安，可能佢會供護膚品啊、化妝品都唔定嘅，或者係家居用品啊、寵物用品都 OK 嘅，咁你就揀一個系列，就專喺嗰個系列落啲功夫，等你好似出口成文啊咁樣，哇！人哋話哇，你對你嘅產品咁有即係咁有信心同埋咁有知識嘅咁樣啊，咁同埋咧就係多啲利用購物清單啦。咁每一個人佢加盟嘅時候咧，喺你個 package 裏邊咧，至少有一份購物清單嘅。咁其實我哋都鼓勵咧，伙伴咧喺你訂自動購貨嘅時候咧，你都可以買一沓，咁一沓就20份。如果我冇記錯，應該可能5、6蚊美金啊咁上下嘅。咁所以咧，你有工具嘅時候咧，你好容易去揾朋友，拜託佢哋去填一填嘅購物清單，睇下佢哋有啲咩喺外邊買緊嘅 Costco 啊、Walmart 啊或者其他地方啊咁樣，咁你都可以介紹一啲同類型但係更加好嘅產品俾佢。啊，當然有好多行銷嘅資料啦，譬如好似我自己好中意用嗰個試用裝嘅。如果大家有了解啦，我唔知喺加拿大有冇啦。其實喺香港或者美國咧都有試用裝，至少有4合1啊，同埋嗰個酵素啊咁樣。咁其實有時咧做行銷嘅嘢咧，你點講一回事，但係你俾嗰人試咗，無論係口感啊，佢即刻有感覺啊，其實都差好遠嘅。咁所以咧，有啲試用嘅產品俾人哋係非常好嘅。產品目錄啦，而家產品目錄有啲橋溜啲嘅，又唔係成本嘅產品目錄啊，裏邊有啲好似一啲嘅咩咁樣。咁但係因為而家網站好，大部分人都可能用 digital 嘅，咁所以咧，其實產品目錄到而家我哋喺使用上邊嘅話咧，好似唔係咁大作用或者咁得心應手咁樣。咁當然我哋可能會係嗱，而家我哋冇咗伙伴商店啦，即係喺北美我哋冇去再提供。其實我哋而家仲有伙伴商店嘅，只不過我哋嘅伙伴商店就唔係俾 IBB，係俾現金回贈我哋。咁所以實質上我哋一樣都可以將一啲嘅伙伴商店咧攞出嚟同朋友傾，等佢哋熟悉佢哋平時買開嘅嘢，唔會話一下子就保健品咁樣樣。咁其實都 OK 嚇。咁參加產品嘅培訓呢個非常非常重要啦咁樣嚇。咁點樣做零售咧？唔使講噶啦，第一個一定係自己用噶啦，因為我哋唔係嗰啲即係嘴甜舌滑嗰啲人啊，即係你未用過嘅嘢都講到好似話天上有地下冇啊咁樣，我哋唔係咁，所以咧一般人都係因為自己用咗產品好中意產品，所以發自內心嘅嗰種喜悅去同人哋分享咯。咁所以自用好重要啦。咁同埋咧有時要列下名單嘅。譬如好似我哋嘅產品，你都可以因應有冇身邊嘅人有冇心臟嘅問題咧，有冇消化系統嘅問題咧，有冇失眠嘅問題咧，有冇體重嘅問題咧咁樣。咁你用呢幾個方向去諗一諗你背後嘅人咧，其實你列咗一紮人嘅名單，咁然之後有機會嘅話咧，可以同佢哋去分享嘅。啊，咁第三樣嘢就要增加啲專業嘅知識啦。咁好多其實我哋好多平台嘅，甚至咧你走去 YouTube 咧，你如果打 Market America Product 嘅話咧，其實都出現好多嘢嘅嚇。咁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既然我哋都揸住咁好嘅嘢喺手上，我哋點樣去同人哋分享咧？咁但係記住一樣嘢，我哋係同人分享，唔係 hard sell。所以咧，大部分係先聆聽人哋嘅痛點喺邊度，然之後你確切知道佢而家需要啲咩嘢啦。咁我哋去介紹俾佢。咁我哋喺做呢個生意有個好處就係咧，我哋係行 teamwork 嘅。如果假如你覺得你個朋友有啲乜嘢嘅需要，但係你唔係好確定建議啲咩產品咧，你隨時喺個群組裏邊打出嚟。我有個朋友有咁嘅情況啊，點啊點啊點啊，有冇人俾我建議可以俾啲咩產品佢啊咁樣？咁所以咧，當你介紹嗰啲產品係針對佢嘅情況嘅時候咧，你就唔係喺度 sell 啦，你就喺度滿足緊
幫助緊佢滿足佢而家嘅問題，或者係解決佢嘅問題。啊，咁啊，當然即係如果假如你真係行出去做零售嘅時候啊，或者係我有個朋友話，誒咁啊，不如咁你咁啊，你過嚟我屋企同我講下，或者我約你超過去飲個咖啡，你同我講下啦咁樣。咁如果咁嘅話咧，你要做一啲嘅準備嘅，譬如即係唔好着得太隨便啊，或者係你喺資料上邊做一啲嘅準備啊，或者又收集一啲所謂嘅見證啊。或者係準備一啲嘅工具啊，譬如好似我哋發泡膠用個魚油咁樣，哇，嗰個好靈光嘅，真係萬應萬靈嘅。你切完落去一化解咗個發泡膠，哇，即時就即係令到佢去好 buy 呢個生意咁樣樣啊。咁我哋要做一啲嘅準備嘅啊。咁點樣去落實作為真正一個購物顧問，幫助人哋去解決人哋嘅問題咧咁樣？咁所以咧，你點樣係喺日常生活嘅各個環節裏邊咧，你都有話題去同你分享。舉個例啦，如果譬如嗱，而家嚟緊我哋6月份啦，好多人喺假期暑假就要出去玩啦。咁所以你任何嘅機會，你碰到人嘅時候咧，你都可以打開一句嘅，喂。今個暑假有冇諗住出去玩啊？我有啊，去邊度啊？誒，買咗機票未啊？喂，衰鬼！如果假如你未買機票嘅話咧，你講聲俾我知啊，我俾個網站你上去買啊，誒，俾翻着數你添咁樣。嗱，雖然佢可能真係買咗張機票咧，我哋係乜嘢得唔到嘅，或者係得到雞碎咁多嘅所謂現金回贈係嘛？但係個重點係咪咧？令到佢好好奇，點解你有一個咁嘅平台係幫到我咧？啊，咁可能會帶入美光事業啊，帶入其他嘅保健產品啊等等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去能夠去 present 到，即係所謂呢個 present 唔係話即係 presentation 個 present，係你同人溝通嘅過程當中咧，俾人哋產生好奇，而去問你背後有啲咩機會嘅。啊，咁當然正話都講過啦，我哋要喺幾個領域裏邊，我哋要即係了解我哋產品啦。咁但係因為實在真係美安太多產品，咁所以即係譬如好似TLS，你淨係減肥，你就已經有足夠嘅產品去學。去見到有需要嘅人，你就可以同佢分享啦咁樣。咁所以你自己都係揀一個所謂嘅專業啦咁樣。咁啊，當然美安有好多課程啦。咁即係而家喺北美嘅話就相對少咗啲，但係喺香港嘅話咧，即係你睇我哋呢度上邊嘅課程基本上都有嘅。咁所以你點樣咧，將自己放落呢個系統裏邊？係等到你喺裏邊咧，去揾到你自己嘅定位。我想去專修邊一方面，所以當你講到嗰方面嘅時候咧，人哋聽起上嚟，你都好似係專家咁嘅。譬如好似藍太咁樣，佢係一個家庭主婦。誒，而家講到咩魚油啊，講到哇，佢已經將陳沖涼嗰啲嗱，呢啲咪細胞咯，抗氧化就修補細胞咯，再食嘅魚油落去同個細胞打個蠟咯，等等啊咁樣。咁講下講下，如果人哋哇以前認識佢係一個家庭主婦，而家乜，好似一個營養師咁噶，咁樣係嘛？咁當然好重要一樣嘢嘅，大部分我哋去做銷售嘅時候咧，同我哋嘅對象都係一般都係有啲關係嘅，可能係即係以往已經認識啦，或者係等等嘅。咁所以你點樣樣將呢個關係咧推到一個地步咧，係大家互相有信任，因為實質上即係而家個市場外邊咁多產品，你睇下，你走去 Costco 嘅時候咧，係3、4個 aisle 都放保健產品。咁點解佢要同你買？唔喺外邊買咧咁樣，即係除咗你嘅知識啊等等之外嘅話咧，佢都係一種信任。特別係你自己用得好嘅話，佢睇到你嘅時候咧，佢都好似想你咁樣得到你咁嘅 benefit 啊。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了解佢嘅需求啦。咁我一陣間咧，我會將呢個問卷調查咧，會抌落個群組度嘅。咁呢個問卷調查咧，係最近係發覺咧，即係參加幾個 convention，馬來西亞啦、台灣啦同埋香港嘅 convention 咧，發覺大家異口同聲都係 focus 翻喺零售方面。因為可能以前我哋淨係顧住做招募咧，發覺誒人就一大堆，但係好似冇咩業績嘅。咁同埋啲人流失得比較多，咁所以點樣再 focus 翻嚟
去放喺零售啦咁樣。咁所以咧Alpha 大哥咧就同我哋做咗呢張嘅所謂問卷調查。咁你點樣做法咧？就係、你就我哋而家喺度帶緊一個團隊啦，咁我哋就俾即係真係好有心做嘅人咧，我哋俾佢一個目標。咁呢個目標係乜嘢嘢咧？係你每一日送出一個問卷。我哋問卷咧有正話嗰個，呢個係 Excel file，我哋亦都將佢做成咧係放落 WhatsApp 度嘅。咁係一個信息嚟嘅。咁你咧就送個信息俾佢，誒阿 Maggie 啊，你好啊，喂，我咧就最近咧就做緊個 project 咧，我係要累積咧20份嘅問卷調查。喂，你可唔可以幫忙啊？用2分鐘嘅時間咧，我一陣間 WhatsApp 一個問卷俾你咧，你睇下咧，你身體有啲咩問題嘅話咧，你就喺嗰個症狀嗰度打個 tick 啦咁樣。咁你整完之後咧，你就 send 翻嚟俾我啦咁樣。咁我就送個信息俾佢，或者送呢個 file 俾佢咁樣。咁所以佢就填啦。我揾佢幫忙嗱，因為人就咁嘅。如果你揾佢買同你買嘢，佢就有少少起降，因為你 sell 佢，佢要花錢。但係你揾佢幫忙，淨係用2分鐘填即係同你填個問卷咧，其實係95%嘅人都會幫你手嘅。咁所以你好容易咧就係收到佢嘅 feedback 啦。咁譬如好似我自己做啦，我送咗每一個出去，每一個都送翻嚟。咁有啲話嚴重啲，有多幾個症狀，有啲就2、3個症狀咁樣樣。咁喺嗰一次嘅對話裏邊咧，你係絕對唔 sell 產品俾佢，你就係為咗佢幫你做個問卷而答謝佢。OK，咁但係你過咗2日之後咧，就可以送個信息俾佢，或者係打電話去同佢傾偈。誒，Maggie啊，喂，好多謝你前2日咧同我做咗一個問卷調查啦。喂，我睇一睇你個問卷裏邊，喂，做咩有幾樣嘢咁唔妥㗎咁樣？點啊？你有冇咩㗎？你有冇睇醫生㗎咁樣？你有冇睇醫生㗎？又或者有冇食緊藥啊？食緊啲保健品去解決呢啲問題㗎？咁其實咧，講唔定如果你未試過保健品咧，其實你都可以試下用啲保健品去調理下喎。咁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我都可以俾一啲資訊你，或者係揾個營養顧問啊，即係問一問你嘅情況咧，介紹啲咩產品俾你嘅喎。咁係咪聽起上嚟就成個就好順咧？我先揾你幫手，後來就發現原來你有需求嘅。咁我而家更加了解你係咪願意 open 去用產品去解決呢個問題。咁所以如果假如我哋咧每一日去送出一個用幾多時間咧？3秒送出一個，你一個星期我哋話唔好7日啦，5個工作日啦。咁你1個月落嚟就有至少有20個。咁如果假如你嘅 chance 比較低嘅話咧，20個裏邊有1個人同你買嘢，你喺未來1年你就建立你嘅10顧客啦。咁如果假如係每10個裏邊有1個人同你買嘢，未來6個月你就建立咗10個固定嘅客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零售裏邊咧，係我哋要去刻意做一啲嘅嘢，但係當然俾對象感覺唔到你係喺度 hard sell，你確實亦都唔係 hard sell。我係好深嘅去了解你嘅狀況裏邊咧，去俾一啲嘅所謂嘅 solution 俾你。咁當然喺嗰啲過程當中咧，你可能會面對一啲所謂嘅建議嘅，包括係啲產品太貴啊，我都冇用保健品嘅必要，或者我而家都有用嘅，我都好滿意嘅，都冇諗住換啦。咁外邊咁多，我點解要同你買咧？哇！你啲牌子我都未聽過嘅喎，咁係咪 OK 㗎咁樣？或者係或者呢個係我哋自己嘅心魔嚟嘅。我話唔係啊嘛，你連朋友錢都想賺啊，想賣嘢俾我賺個錢啊咁樣啊。咁或者有啲人話呢啲係咪直銷㗎？喂，我直銷嗰啲產品好貴㗎，你睇下又要俾人哋 commission 又會剩，梗係啦，喺外邊啲產品裏邊又加啲價咁啊攞 commission。如果唔係邊有錢咁多錢分俾你啊？種種嘅呢啲咁嘅問題啦。咁我哋抽幾個去回答一下啦。但係當你去回答呢個問題咧，有一樣嘢就好靈光嘅，又叫 feel found 3個 F。
咁就係、我完全明白你咁嘅睇法，因為其實當時人哋同我講嘅時候咧，我都係咁諗嘅。但後來咧，原來我發覺啊，同人傾偈啊，或者上咗幾堂課之後，哇，原來發覺完全都唔係咁回事嘅喎。咁你乜嘢嘅疑難，即係乜嘢嘅意義，你都可以用呢個方式去即係梳理佢嘅，等佢唔使話起槓，係因為你理解佢。咁舉個例啦，好似呢個。啊！你產品太貴喎，我完全明白你嘅睇法嘅，因為人哋介紹我嘅時候，我都覺得話，係點解我比外邊嘅嘢，比 Costco 嗰啲貴1倍啊，比外邊 GNC 貴30%啊咁樣。後來我了解嘅之後嘅話咧，發覺，其實保健本來係件好事哦，但係如果保健咗唔吸收嘅話咧，咁就幾平都冇用喎。所以正所謂保健啊，吸收係關鍵啦。咁所以實質上我哋比較咧，就唔係比較價錢嘅，而係比較佢性價比。因為如果假如你100蚊，你食咗20%，我呢個係150蚊，但我食咗90%，咁所以其實90%嗰個就唔係貴，其實係好抵嘅，因為你吸收多咗嘛。咁再加上咧，如果假如你60蚊買一罐嘢，其實你除30日咁計一計咧，其實你每一日都係花少少錢嘅啫嘛。咁你如果日日有啲保健嘅話，等於投資落你健康裏邊，睇少啲醫生都抵啊咁樣。所以你冇同佢嗌交，又冇話佢咁樣講法係一個唔合理嘅，冇，你就係點樣樣去疏通佢咁樣樣嚇。譬如我冇需要用保健品喎咁樣，咁你都一樣係嘅。我完全明白，因為當時人哋介紹我嗰時候40歲，我都唔覺得有需要嘅。咁後來發覺咧，哇，身邊越嚟越多朋友啦。平時咧就好似好健康啦，又唔需要保健啦。突然間一場大病之後死火啦，原來發覺好多後遺症。原來以前話就話冇問題啫，但係原來啲問題潛在問題都冇理佢嘅。咁我而家唔係咯，我個個月咧投資少少錢100蚊到，咁反正即係令到自己健康啊，都好過睇醫生食藥啦。再加上好多時候藥都係治標唔治本嘅咁樣。講故事，我哋因為係講故事，講係好合邏輯咁樣講故事嚇，咁佢有個同理心啊嘛嚇。點解要賺朋友錢啊咁樣？其實你朋友都用開保健品㗎啦，咁你用保健品嘅時候，咪俾人賺咯。咁唔通你個朋友係寧願俾人哋賺都唔俾你賺喎咁樣？唔會㗎嘛，係嘛？咁但係如果佢覺得話你原來介紹隻產品咁好嘅俾佢，哇，又幫咗佢慳錢，又幫助佢健康，哇，佢多謝你嚟唔切啊咁樣。我喺大概15年前。我有個芝加哥我老婆個朋友，咁我哋都好熟噶啦，咁就介紹咗呢個產品。到今日為止，佢仲係一個店主，仲係個個月維係自動購貨。每一次我哋傾偈都話：哇，好多謝你啊！呢十幾年啦，冇咗呢啲產品啊，我哋都唔知點樣樣啊！即係，所以我哋好多時係諗去介紹人哋產品咧，我哋唔好從負面嘅角度諗佢會頂我啊，佢會嫌棄我，話要呢樣嗰樣。但係你用從正面嘅角度，因為我哋自己體驗呢個產品咁好嘅話，既然好嘢，我點解唔同人分享啫？佢唔要係佢嘅事啊嘛，我分享咗俾佢，我嘅責任就履行咗㗎啦嘛，了解嘛？咁所以當我哋係用正面嘅角度諗下，哇！我有可能呢句話係咩啊？OK，咁點樣去跟進咧？咁當然即係如果佢有問題，我同佢揾問題啦。正話我講緊嗰個問卷調查咧，咁我一發俾新加坡個 partner，佢即時就猛咁送呢個出去，嗰啲人就回啦，因為佢都60歲㗎啦，咁所以佢啲朋友全部好多問題嘅，咁佢就將呢個問題就俾我睇完佢個問題咧，我就俾佢建議有啲咩產品，佢並拎棒能做零售。所以真係大家要去嘗試一下。咁當然你關心你個客戶，即係久而久之嘅話，哇，佢又產品用得好好，佢又好 appreciate 你。咁大家個關係可能熟絡到變咗朋友，甚至好似家人咁啫嘛嚇。咁同埋咧就係有啲人係冇保健意識嘅，我哋都可以幫助佢去增加佢嘅保健意識，從而佢都願意去做一啲嘅嘗試嚇。咁有時咧就係佢未必一定係佢有需要。舉個例啦，如果你有個30歲嘅朋友，佢未必而家覺得 immediately 有咁嘅需要，
但係佢亦都可能身邊有人，佢嘅父母啊，佢嘅身邊嘅人啊，佢有需要，可能客人會帶入客人，或者朋友會帶入客人嘅。咁啊，零售其實一種係自然不過嘅生活上邊好簡單啊嘛。你走去大統華，突然間佢做哇生猛蝦、新鮮蝦做特價，你呢頭翻嚟嗱嗱臨喺群組啊，喺打電話就同人講啊，其實大統華都唔會俾錢你，你咁積極同佢推廣，咁點解你自己嘅產品你唔會推廣咧？係嘛？咁當然最後嗰句咧就話，有時咧你可能會記住嘅啫。哎呀，會唔會我同人講咗，人哋覺得我賺佢錢咧，就好似衰人啦。我唔怕做一時嘅醜人，但我有可能成為人哋一世嘅貴人。就好似我嗰個朋友用咗10幾年嘅產品，兩公婆而家退咗休，哇！即係相對地比同年嘅人都年輕，又少病又唔病，咁一 appreciate 到我哋不得了。咁如果既然係咁樣樣，我點解會唔 focus 落呢啲咁嘅 case，要 focus 嗰啲又嫌我呢樣嫌嗰樣咧？係嘛？因為你完全冇可能 please 100% 嘅人嘅，咁一定會有人嫌你呢樣嫌你嗰樣，但係嗰啲接受咗你意見用得好好嘅話，嗰啲就係真係大家會有一個好好關係，同埋即係會一世嘅都係 appreciate 咯咁樣嚇。好，咁咧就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咁就將時間。